咁喺上一次咧就同大家咧介紹咗呢一個地鐵上蓋嘅樓盤，咁佢可以講咧就係中山唯一一個地鐵首站嘅樓盤啦。咁咧上一次我就同大家咧介紹咗一個周邊嘅配套啦、佢嘅交通啦，同埋咧我哋小區嘅一個花園同埋戶型嘅。咁今次咧再花少少時間咧同大家咧再介紹一下咧之前冇提及到嘅細節。咁咧，我哋呢一個樓盤咧，一落樓咧就有2個商圈嘅喎。咁咧，包括咧我哋嘅萬象匯咧，同埋係假日廣場咧，亦都係攞咗我哋咧廣東省最有特色嘅商圈嘅大獎嘅。咁而咧，我哋呢一度咧配套啊、醫療亦都非常之方便。咁500米咧就可以去到咧人民醫院。咁同埋咧，佢有寫字樓啦，亦都有酒店啦，有餐飲啦。其實咧呢一度咧係一個非常之完善嘅一個生活嘅綜合體。咁住喺呢度咧就乜都唔使愁，一落樓即係乜都有。我係 Wing 姐，識政策，懂法律，專幫港澳台海外華人喺中山買樓避坑，仲幫你攞到樓盤嘅底價。嗱，而家咧後邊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樓盤嘅住宅區啦。咁而身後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小區嘅主入口。咁咧我係通過呢一條嘅架空連絡咧，就可以行到去我哋嘅萬象匯 supermarket 啦。嗱，咁可以睇到咧過嚟嘅呢一條連廊咧都係有一啲商業。同埋咧係已經經營緊㗎啦。嗱，咁呢一度咧係一間小朋友嘅補習社啦，好似係玩機械人嘅呢一度。咁啊呢一間咧就係女仔嘅學跳舞嘅。嗱，咁我轉一個彎，咁你可以睇到啦。呢一邊咧亦都係有呢一個升降機嘅。我過咗呢個門咧，就係我哋嘅萬象匯啦。嗱，咁可以睇到我一開咗呢一個門，就入到嚟我哋商場嘅位置。咁呢一個樓盤咧，其實咧交樓都有一段時間㗎啦。咁呢一個開發商咧，亦都係非常之錫我哋嘅業主嘅。咁喺交咗樓之後咧，亦都係花咗200幾萬咧。咁喺每一棟嘅架空層入邊咧，打造咗好多完善嘅設施嘅。咁而家咧，我就同大家咧就一一去睇睇啦。咁而呢一個一步一景有成8500方嘅半山園林花園，仲係攞咗獎㗎。咁佢仲打造咗6大主題、23個嘅生活場景。咁喺年初咧，仲開通咗港人嘅生活嘅服務站。嗱，咁而家咧，我哋睇到咧呢一個地方咧，就係一個室內都可以跳廣場舞嘅地方啦。咁同埋咧，你嘅小朋友有跳開芭蕾舞同埋係民族舞嘅咧，咁呢個地方就啱晒你啦。咁你可以睇到有邊一個樓盤可以做到一個咁樣嘅室內設施，又有天花。跟住全部亦都係做得咁完善，嗱，仲有埋空調同埋 CCTV 喎。嗱，咁我哋而家睇下咧半山豪宅嘅私宴廳啦。哇，咁入到嚟咧，亦都係有一棵好靚嘅迎客松喎。咁嚟到咧呢度有一個會客廳啦。哇，真係好大啊！其實我睇過好多樓盤嘅私宴廳，就唔係每一個樓盤咧都做到咁多功能同埋咁大嘅啦。咁呢個咧就係麻雀房啦。咁啊，呢度有一個洗手間嘅，咁啊入到嚟呢邊就係食飯嘅位置啦，酒吧嘅，咁呢度仲有一個係板前燒烤，咁啊呢度有一個就係工作嘅賭台啦、雪櫃啦、烤箱、蒸箱啦、嗱洗手盤啦，咁啊全部嘅設施就一應俱全㗎啦。咁呢一邊咧，我哋過到嚟，哇！真係有排行大道。咁啊，過埋呢一個用餐區，就係有一個飲茶區啦。咁啊，其實真係你過到嚟呢邊玩乜都得，約朋友過嚟又夠晒大氣。咁我哋呢一度嘅設施咧係全齡段嘅。咁講緊咧，大人有佢嘅玩樂空間，咁我哋小朋友都有㗎。咁你可以睇下咧，我哋呢一個閱覽室，咁亦都咧，我哋嘅小朋友咧放假嘅時候咧，亦都可以安排一個聚會，唔錯㗎。咁佢可以同啲小朋友一齊睇下書啦，寫下作業啦，你去呢一度咁樣休閒個半天㗎喎。咁你可以睇埋啦。咁唔係一個普通嘅閱覽室，咁佢仲係咧洗手間啊、洗手盤啊呢啲設施仲係好完善嘅。咧如果係一直關注緊金英嘅朋友仔咧，我今日有個好消息帶俾大家咯。咁就係咧，你日後買咗呢一個單位咧，再唔係千篇一律嘅交樓標準啦。咁你買翻嚟嘅咧，同你嘅示範單位咧係一樣嘅。
咁咧全新嘅一個升級版咧，仲係價值係5000蚊嘅，已經係第一手資料咧，已經係攞到咗手啦。咁大家可以睇到嘅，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日後交樓嘅效果圖啦。咁咧絕對咧係所見即所得嘅。咁可以睇翻嘅，咁一啲入場嘅櫃啦，咁一啲吧台已經做好咗嘅裝飾啦，同埋我哋嘅電視櫃，升級版嘅天花，咁都係交俾你嘅時候就係有㗎啦。咁同埋你可以睇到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將個陽台咧就改建咗之後咧，整個廳咧睇起身咧就好歸一同埋好大氣。咁而呢一啲費用同埋改建咧，都係已經係做好咗交埋俾你嘅。咁我哋今次嘅考慮咧，係令到成個單位嘅通風採光咧都係一個升級嘅。咁如果咧係3到4口之家咧，其實係可以將其中嘅一間細房咧打通佢咧，增加一個公共嘅活動嘅空間，亦都可以令到咧更加多嘅陽光咧可以照射到入我哋嘅單位裏邊嘅。咁我哋今次嘅交樓標準咧，仲唔係千篇一律嘅。咁佢豪華得嚟，同埋咧升級咗之後咧，仲係有2個風格可以俾你揀。嗱，咁而家呢一個設計咧就係冇風窗噶啦，依然保留翻咧我哋嘅陽台嘅一個設計嘅。咁可以講咧，我哋就係今次嘅升級咧係加量不加價。咁而家咧暫時咧呢一個示範單位咧仲喺度做緊，仲未開放嘅。咁假如有興趣嘅話咧，就係需要預約嘅喎。咁咧你可以喺評論區咧打3個6，咁預約 Wing 姐啦。如果再想要啲詳細嘅資料，可以點入去 Wing 姐嘅主頁，咁就可以揾到 Wing 姐啦。多謝點讚加關注，灣區置業揾 Wing 姐。